我哋一齊睇下呢啲小朋友做得啱唔啱？呢個男孩子摸呢個女孩子啲頭髮，呢個女孩子好唔開心喎。咁樣啱唔啱㗎？係唔啱㗎。我哋唔好摸女孩子啲頭髮喎。一齊玩緊玩具，但係隔離呢個小朋友想搶佢啲玩具，佢好唔開心喎。咁點算啊？我哋可以問佢，我哋一齊玩啦，但係就唔好搶啦，搶玩具係唔啱㗎喎。呢個姐姐覺得呢個妹妹塊面好得意，所以一直摸佢塊面。但係呢個妹妹好唔開心喎，點解嘅？因為呢個姐姐係咁摸佢，摸到佢好唔開心啊。所以我哋千祈唔好亂咁摸人哋，我哋可以讚人哋，我哋可以讚佢，你好得意啊！但係就唔好摸。哎呀，佢哋喺度做咩啊？佢哋搶玩具喎。呢個男孩子咬呢個女孩子一啖喎。點解啊？因為呢個女孩子搶呢個男孩子嘅玩具，佢哋兩個好唔開心喎。所以千祈唔好搶玩具啊！我哋可以一齊玩。你睇下佢將架車車抌落個地下，架車車抌爛埋，咁樣啱唔啱㗎？係唔啱㗎喎。千祈唔好抌爛啲玩具喎，唔係啲玩具就會爛晒，冇得玩㗎啦。擤完啲鼻涕，個紙巾抌落垃圾桶，啱唔啱㗎？係啱㗎。又喺度爭玩具啦！你睇下呢兩個姐姐喺度爭玩具，爭到隻熊仔就嚟爛啦。所以千祈唔好爭玩具。想一齊玩嘅時候，我哋要講咩啊？一齊玩啦，就唔好爭玩具啦。你睇下呢個男孩子又喺度摸呢個女孩子嘅頭髮。呢個女孩子流晒眼淚啦，佢好唔開心啊！所以我哋唔好隨便咁摸人哋女孩子啲頭髮喎。呢個小朋友好乖咁喺度畫畫，突然之間哥哥就嚟咬佢一啖，咁樣啱唔啱㗎？係唔啱㗎喎。如果你想一齊由顏色畫畫嘅話，可以同呢個小朋友講，我哋一齊玩啦，咁就唔好咬人哋喎。呢啲小朋友喺度做咩咧？佢哋喺度排隊，一個一個排隊，好乖咁樣，係啱㗎。排隊嘅時候唔好周圍走，唔係嘅話就會受傷㗎啦。上課嘅時候，小朋友一個一個好乖咁坐喺張凳度聽先生講書，咁樣係啱嘅。上課嘅時候舉手答問題係啱嘅。哇！睇下呢個小朋友上堂嘅時候企喺張台上面，係唔啱㗎喎。上課嘅時候唔可以周圍走，唔好企喺張台上面，要乖乖坐定定。唔係嘅話，就唔係一個好孩子㗎啦。小息嘅時候去操場度玩上滑梯，要遵守紀律，要排隊，唔可以喺個滑梯下面爬上嚟㗎喎。呢個小朋友係唔啱㗎喎。
上堂嘅時候，如果有咩問題要去廁所或者飲水，或者離開座位嘅時候，可以舉手同先生講，唔好自己隨便離開個座位喎。放學嘅時候要用隻手搬返張凳子，拍好張凳先好走喎。